啊，最後因為我哋覺得會落雨，同埋咁樣等都唔係問題啦，我哋就咁樣等唔係辦法，所以我哋都係走先啦。Let's move。哇！啲側風。始終驚就快落雨啊，所以要嗱嗱走啊，好撚辛苦啊！哇，好料啊！啲風時左時右，時左時右。
啦，又要洗車啦，地濕都唔揾得咁快，同埋可能個海拔變得太犀利啊！我而家耳仔係好似搭飛機嗰種耳鳴嗰種感覺，唔係太舒服。安全落山，冇事。